大家好，歡迎嚟到營養醫療教室啊！今日好開心啊，請到老人科專科醫生任醫生啊。咁咧，同任醫生傾偈之前咧，我想有個少少嘅聲明啊，就係雖然任醫生係一個好專業嘅老人科醫生啦，但係今日我哋講嘅嘢咧，只不過係俾一啲冷知識大家啦，係好 general 嘅。如果有啲咩疾病風險咧，記住問翻自己嘅家庭醫生啊。好啦，任醫生，多謝你嚟我個 channel 啊。其實我有好多問題想問，我都接近老人科長者卡㗎啦。但係咧，我啲朋友咧成日喺度講笑咧，即係40幾歲嗰啲都同我講唔記得嘢咧，你話佢係啊，我有老人痴呆啊。即係呢個 terms 咧係好多人都用喎。究竟乜嘢叫老人痴呆同埋腦退化又係咩嚟嘅咧？其實呢兩個 terms 咧，而家其實以前啲人就用老人痴呆症嘅，係啦。咁之後咧，又因為呢個名咧，即係都好似有啲歧視成分啦。係啊，都幾衰嘅。係咯，你話老人家又痴又呆，咁好似唔係咁好聽咁樣樣。但雖然又真係講緊老人痴呆症係講緊嗰個腦退化或者叫認知障礙症嘅症狀嚟嘅。哦，認知障礙。係啦，咁所以而家又開始有啲新嘅名啦，譬如腦退化啦，臨尾又而家最新就講叫認知障礙，因為發覺唔單止係講緊痴或者呆啦，其他嘅腦嘅功能都可能會因為咁樣受到影響，所以佢就改咗個名叫認知障礙症啦咁樣。我哋逐步嚟先，咁究竟呢個老人痴呆症係咪一定要老人家先至有嘅咧？咩叫老人家咧？嗱，呢個亦都係好有趣嘅問題啦。呢個都係好好嘅問題嘅。咁有可能問我，究竟老人科喎？咁老人科你睇啲咩人㗎？淨係睇老人家嘅咩？係啊。咁又唔係嘅喎。咁係咯。咁啊講緊其實嗱，咁講翻老人科係咩先啦？咁老人科其實我哋本身嗱，如果喺香港嚟講，其實就係講緊會係隸屬咗，好似係 under 咗呢個嘅內科咁樣樣。但其實以前咧，佢就可以獨立成科嘅，係啦，最原本係。咁但老人科咁啊，點樣去界定？點樣叫老人咧？大家都好緊張。係咪攞咗嗰個身份證嚟睇下？係啦，究竟係咪攞到老人卡先係叫老人科咧？咁樣樣係啦，咁以前就講緊用個歲數啦，歲數嚟界定啦，亦都曾經可能攞60歲，亦都攞65歲。咁我哋通常攞65歲嚟界定啦，咁樣樣。咁點解用65歲咧？我都諗咗好耐呢個問題，點解會攞65歲咧？冇係因為嗰個嘅退休年紀咧咁樣樣。係啦。但係如果講翻一啲咧以往啲歷史嚟講翻，譬如我哋講腦退化，講緊認知障礙症。咁究竟我哋講緊譬如阿茲海默症咁樣樣，咁已經講緊歷史啦。第一個症係幾時嘅咧？講緊100幾年前喺英國。100幾十年前，已經係老人科嘅。係啦，咁嗰時係啦，咁嗰時講緊有個女士咁就話發現佢個情況有啲奇怪喎，屋企人發覺佢譬如佢翻工嘅時候做嘢又冇乜記性啦，但係個性格有啲轉變喎，啲人就好驚啦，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好多人發覺可能係咁嘅啫，個人怪怪地咁樣樣，但係逐漸就發覺佢好似唔係幾對路喎，唔妥喎，係啦，甚至連佢啲日常生活啊，自己照顧自己嚟都冇乜。即係冇晒啊，係咯，咁佢開始覺得佢有問題啦，就揾咗個教授去睇佢，咁我就係阿茲海默教授啦，係啦，所以個名就係咁樣嚟㗎。係啦，咁就所以咧臨尾佢發生咗咩事咧？其實講緊佢40零50尾嘅，其實40尾啊，係啦，40尾到啦，其實佢年紀係咁冇幾耐，佢就好似入咗一個我哋當年佢哋好似叫做一啲叫做療養院定係即係老人家嘅地方啦，係啦。但係當年咧就有啲歧視成分啊，又真係可能係啦，精神病院咁嘅類型 infirmary 係咯咁樣樣。咁啊結果佢但係好快就過身嘅，咁50零歲咁樣樣。係啦。即係老人痴呆可以係令到個人快啲去過身咁樣㗎。係啦，因為呢個會影響到其實影響腦之餘啦，咁其實會慢慢影響其他身體嘅功能。咁好多時候講緊係有一段時期啦，佢會慢慢轉差。咁開頭可能好輕微嘅啫，但慢慢去到中度到嚴重嘅時候，可能會所有啲身體功能都會受到影響嘅時候，可能會令到佢行動力差咗啊，有機會可能臥床啊，甚至佢吞煙啊、溝通嘅能力都出現問題。咁呢就係好差嘅情況啦。哇！你咁樣講，我突然間好驚添。咁其實邊啲人士係提升呢個疾病風險咧？即係你而家講到40幾歲都有可能有啦。咁如果有冇話譬如話遺傳啊，或者有啲咩症狀啊，我哋可以留意下嘅咧？咁首先就係可以睇下究竟個病人本身啦。當然有啲人就話基因係有少少關係嘅。尤其是如果講阿茲海默症有啲叫做 APO 嘅基因啦、APO 嘅基因啦，咁有啲人會係可能帶一條或者2條嘅基因。咁
咁呢啲可能就會令到佢有呢個阿茲海默症嘅風險會增加嘅。係。咁另外當然啦，我哋講緊腦退化或者認知障礙症唔係得一種嘅病嘅，其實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病。而我哋通常講緊係一啲嘅腦退化嘅問題嘅話咧，其實有好幾款病係可以統稱為一個叫做認知障礙症。咁講緊係最常見啦，我哋嘅叫阿茲海默症啦。咁另外有一啲我哋叫做譬如係有啲人中咗風或者個腦血管有啲問題咧，會出現一啲叫做血管性嘅腦退化症。係啦，咁嗰啲係通常係因為有其他啲問題，跟住可能中咗風就開始咧有啲某個部位中咗風，咁就令到嗰個部位嘅功能差咗。咁慢慢會令到好多嘅嘢會出現啦問題咁樣。咁即係一開始嘅症狀，因為我哋成日鼓吹呢個病向淺中醫啦。咁有啲咩症狀留意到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去見你哋呢啲老人科醫生或者甚至乎醫生嘅咧。即係譬如話突然間講嘢有啲攣啊，咁又唔知係咪中風嘅喎？即係定係突然間唔記得嘢啊？定係點樣先至可以當係一個症狀，我哋要留意同埋要去求診嘅咧？咁好多時咧，就係個老人家咧，好多時唔知道自己發生問題嘅，係啦，好多時都係由個屋企人啦或者身邊嘅朋友發現到個問題，而可能就同佢講啦，咦，你可能有問題喎，或者佢哋好緊張嘅時候咧，就會帶咗個所謂病人啦，咁就去睇醫生咁樣，先發現到啲問題出嚟。最常見就係其實記性差咧，反而係一啲咧好少嘅病人先會留意得到嘅自己，係啦，因為咧有啲我發覺我都見到好多嗰啲嘅病人，譬如係中度到嚴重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佢根本因為個記性已經好差啦，都唔記得自己唔記得。係啦，呢個就係好重要嘅事啦，就唔記得自己唔記得，係啦，亦都衍生出好多問題咧，佢不停咁樣重複問相同嘅問題啦，亦都有啲人咧會呢啲嘢唔記得擺去邊喎，條鎖匙唔記得擺去邊。係啊，呢個我嚟㗎，死啦！有啲銀包唔知擺去邊，就覺得誒點解冇理由㗎，冇理由唔見咗㗎，跟住覺得人哋偷咗佢喎，跟住就好嬲啦，跟住就會鬧人啦咁樣，咁啲屋企人就會覺得哎呀好困擾啊，點解會咁樣㗎咁樣？咁呢啲係講記性啦，但係咧好多時有好多其他嘅症狀嘅，咁譬如有啲特別啲嘅腦退化，譬如有啲我哋叫做前額葉嘅腦退化啦，咁嗰啲可能會影響到某部分嘅腦，講前葉啊或者係額葉呢啲地方，咁其實會影響顳葉啊呢啲咁嘅地方，會影響啲咩咧？咁可能影響到個性格啦，影響個判斷能力啦。咁有時咦點解發覺咦個屋企人或者個朋友咦咁奇怪，忽然之間以前譬如一個好文靜嘅人，忽然之間我哋好暴躁啊，係啊粗俗啲講講晒粗口嘅，忽然之間咁樣。係啦，咁佢又自己覺得冇乜問題嘅喎，咁你會覺得咦點解個人咁唔同嘅咧？咁可能性格突變，啦，係啦，咁呢啲就可能係其中一啲嘅腦退化嘅問題都唔定啦。係咪一定變衰嘅咧？會唔會成日講粗口跟住變又倒翻轉都會有嘅喎？係啦，有啲你見到平時好似好多嘢講，忽然之間唔講嘢啊，係啊，又唔肯好多嘢唔肯做啊，係啦。可能你同佢本身好中意出嚟打下麻雀啊，或者係出嚟好中意出嚟同你chit chat 啊，咁無啦啦唔制喎，匿埋屋企唔知發生咩事，咁都可能係嘅，有機會嘅，係啦。但係問題就係好多唔同嘅情況可以出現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嘅病人嚟到，其實就好多時都係一方面啦嚇，可能係啲屋企人就帶過嚟啦。咦，醫生啊，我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喎，係咯。咁你有冇啲特別嘢可以幫到我哋手啊？咁所以我哋會逐步咧就做一個我哋叫做好全面嘅老人嘅評估啦。咁由頭落腳咁睇一次佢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希望揾到啲問題出嚟咯。好，即係嗱，有幾樣嘢大家就留意啦。第一樣嘢就係突然間身邊嘅人性格特別，仲要持續性冇原因地突變啦，即係唔係話呢輪壓力大啊點，突然間變咗另一個人。咁另一樣嘢咧就係記性突然間變得差，但係呢啲其實好多人都好烏龍嘅，所以呢樣嘢又好難去定斷究竟佢係開始腦退化啊，定係佢真係太忙唔記得啲嘢？所以就去翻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咩係腦退化咧？咁究竟我哋正常人係咪真係會有啲退化咧？咁老實講，其實講翻啦，譬如我哋普通人，咁可能去到30-40歲開始已經退化㗎啦。係啦，就可能已經覺得自己咦可以比後生嘅冇咁醒目喎。雖然係經驗搭夠，成日都話經驗搭夠，係啦。咁譬如嗱，當如果有大家有睇開足球啦，咁你見到啲足球員，你去到20-30歲，係啦，都已經話冇後生咁叻啦，要退休啦。咁佢講緊體能啫，係啦。咁如果個腦會唔會係咁樣咧？亦都可能嘅，但係都好取決於究竟個人有啲嘅咩背後自己本身個人有冇啲特別嘅情況啦，
咁當然其中好重要嘅就係究竟譬如個人嘅譬如嗰個叫做一方面可能教育程度啦，個生活嘅環境係點樣樣啦，同埋本身有冇其他嘅慢性嘅疾病啊，咁呢啲有機會可能影響到成個人個身體有啲唔同嘅問題出咗嚟，尤其是影響個腦。係，咁有腦退化有冇得醫嘅咧？而家好似好多研究咧，有講話有可能有啲藥，但係究竟而家係咩情況咧？嗱，腦退化有冇得醫咧？呢個問題咧，嗱，如果講緊根治咧就困難啲，不過我哋可以再細分翻嘅，究竟有冇啲叫做可逆轉嘅原因啦，或者係非可能逆轉到嘅原因啦，係啦。咁如果可逆轉嘅原因，我哋有時點解我哋譬如見老人科醫生，我哋見老人科醫生嘅時候，我哋會話，咦，可能要做完檢查之後，再做其他嘅特別嘅，譬如抽血啊，再做嗰個掃描啊，再望一望咧，點解咧？因為我哋想睇下有冇啲嘢可以醫得到嘅。譬如咧，最常見嘅有時可能啲維他命唔夠，已經係好簡單可以，譬如補充翻就得啦。我哋講緊嘅係維他命 B12啦，或者葉酸呢啲啦咁樣樣。咁另外冇一啲內分泌科嘅問題咧，咁樣譬如甲狀腺高或者低，係啦，有時都唔知道啊，唔 check 血或者唔知道。臨床雖然見得到啦，但係如果譬如真係低嘅時候咧，真係個人會遲鈍啲嘅，係啦，咁補翻啲甲狀腺素會好啲咯。但係如果你話咧要去真係根治嘅，如果講一個正式嘅頭先講嘅，譬如阿茲海默症啊，頭先講譬如個血管性嘅腦退化呢啲咧，咁其實暫時就未有根治嘅方法嘅。但係我哋可以有啲新嘅少少嘅方法去，例如可以做啲乜嘢咧？叫減慢嗰個病情嘅進展啦。尤其是阿茲海默症，我哋舊年嚟講，我哋香港就已經開始入咗一隻新嘅藥，其實就係美國 approve 嘅一個嘅針藥啦。咁其實就係針對住阿茲海默症本身個病因係啦。咁個病因咧，其實講緊係一啲叫做類澱粉嘅蛋白啊，積咗喺個腦嗰度係啦。咁呢隻藥咧，其實就希望係針對翻呢一個類澱粉蛋白係啦。咁呢啲嘅嘅物質啦，咁希望有啲抗體去清除佢。咁從而咧令到咧嗰個發炎啊，腦嘅發炎或者令到腦細胞嘅受損嗰個程度咧係減低佢，但係就唔係可以醫翻佢轉頭嘅。即係或者延慢佢嗰個惡化嘅情況咁樣樣。而以往我哋用嘅藥就希望係減低個症狀嘅啫。咁有兩類嘅口服藥啦，咁嗰啲就希望令個腦醒目啲。但係嗰啲唔用嘅時候咧，有機會又會反彈，又會差翻啲咁樣樣。咁而家市面上嗰啲咩抗衰老啊嗰啲得唔得嘅咧？嗰啲補充劑啊？我知啊，係啊，我有時都會經過啲便利店走去望一望。我以為你去咗去食添。但係咧，你話有冇啲真係所謂正式地話係可以叫做抗衰老嘅藥咧？其實暫時係未有嘅，係咯。但好多時佢都以一個咩形式出現咧？係一啲嘅營養補充劑嘅形式出現啦，咁樣樣。係啦，嗰啲 NNM 得唔得嘅咧？係啦，咁 NNM 成日都出現啦，就話可以減低嗰個氧化嗰個受傷啊啲咁樣樣。但有冇用咧？咁都係可能有啲小嘅報告曾經話可能有用啦。但係你話真係一啲好大嘅報告，可能要等佢哋再研究下。再研究係而家都 ban 埋啦。不過我想問咧，嗱，首先我哋又去翻 backward 一少少。乜嘢叫做抗衰老咧？其實有冇一個定義咩叫抗衰老咧？啲人成日都覺得抗衰老即係冇咁多皺紋啊，定係後生啲啊，定係點樣？咩叫抗衰老咧？嗱，呢個又係咧一個好要定義翻究竟係咩抗衰老先。係啦，冇錯。究竟我哋覺得令到個人長命啲啊，已經係啦，定係令到人保持青春咧？定係叫做我哋叫做返老還童咧？活力啲咁樣咧？係啊，咁樣樣咯。點樣咧？咁我諗，如果有冇一個 medical 嘅定義嘅咧？醫學上可唔可以叫做講緊係令到啲細胞去翻個年青少少嘅階段，呢啲先係為之抗衰老咯。但係好多時候咧，譬如大家去揾一啲資料睇啊，就可能有時會撈埋一齊啦。究竟有一隻藥令到一個人或者令到嗰個 population 係啦，可以減低佢嘅死亡率，咁呢個算唔算叫做抗衰老咧？咁樣樣，尤其是我哋以前都有啲報告就講，譬如一啲糖尿藥啊，幾款糖尿藥都話，可以減低到個死亡率喎。咁呢啲又咪又叫做抗衰老咧？咁佢當然啦，都有其他啲其他細嘅研究就會話，可能對某啲細胞對其他某啲嘅器官會可能有啲保護作用啊。咁呢啲算唔算抗衰老咧？咁呢啲大家要去諗諗啦。好多問題，因為你問我咧，嗱我自己嘅 definition 我覺得抗衰老就係
suppose 啲人越嚟越年長，你個疾病風險就會提升。咁如果你可以做啲嘢咧，令到你減低咗個疾病風險咧，咁就好似譬如話做多啲運動啊，佢哋好多咩 fitness age 啊，係啦，啱啊，係啦，咁又好似後生啲，咁我就覺得呢個就叫做抗衰老啦。係啦，你問我咧，雖然我係一個醫生啦，咁我都會其實我除咗藥物之外，我會覺得其實係一個好全面嘅生活健康嘅生活習慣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其實老生常談即係，唔好食煙，飲少啲酒，唔好咁夜瞓，係啦，唔好咁大壓力，係啦，要瞓好啲，跟住就另外就要做多啲運動，話做幾多運動啊？每個星期可能8-5分鐘嘅中強度嘅運動啊嘛。咁呢啲就係我哋成日都講保持咗一個好嘅身體，一個生活習慣，係啦。尤其是最緊要個心境開朗，係啦。如果唔係咧，如果你個心情差，係啦。有啲報告都話，如果你有抑鬱嘅話，可能個領導人好容易，即係叫做衰老嘅原因係因為可能多啲病啊，係咯，多啲病又會又再差啲咯，咁樣。同埋壓力大啊，令到都有好多毒素啊、荷爾蒙分泌各方面，令到個機能成個人都係難搞啲嘅。飲食方面咧，我有聽過呢個地中海飲食法，好中意地中海飲食法。你最熟㗎啦！我最興奮呢單嘢。等你講就最好添啦。係啊，呢個我另一個 playlist 我就講呢個地中海飲食法，因為佢哋講緊咧高纖維啦、高纖維啊、腸道健康啊。我哋下一集咧又會問下任醫生關於呢個腸道健康，又會令到佢可以健康啲啊，預防好多嘅問題啊，跟住食啲抗炎嘅食物啊，魚油啊，又係好似萬能咁啊，各方面啊olive oil 呢個橄欖油，佢哋又講到萬能嘅。咁雖則咧，地中海飲食法有其中一個咧，就叫你一係飲一杯紅酒，呢個就我哋好開心。咁啊，真係睇因人而異嘅，有啲人唔飲就咪鬼酒去飲啦。如果平時飲開酒就減到佢一杯咁都可以嘅。係啊，咁啊。多謝你任醫生，最後一個問題啦，我就想問啦，其實老人科你頭先講咧，老人科嘅 definition 咧，咁其實你最常見嘅老人科問題係啲乜嘢咧？我哋其實見嘅嘢咧都好廣泛，係咯。咁你問翻我哋通常啦嚇，咁嚟得揾我哋嘅好多時咧都可能定義咗，老人科就睇一啲叫做記性嘅問題，咁好多時都係可能真係記性差，啲認知障礙症頭先講嗰啲咁嘅問題啦。咁另外都好多其他唔同嘅嘢嘅，譬如個公公或者婆婆周身痛都會嘅。咁有時因為年紀大咗啦，啲關節退化，膝關節又好，背脊又好，咁都會嘅。咁另外有時個婆婆或者公公佢無啦啦食嘢差咗喎，個人瘦咗喎，又走嚟揾我哋睇下。咁有時係竟然發現佢係吞嘢渣咗，係啦，又或者唔好彩地有啲唔好嘅嘢啦，譬如腫瘤啊、cancer 啊啲咁樣樣。咁有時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咁另外，譬如有啲喐動嘅時候有啲問題啊，行路渣咗咧，有時可能係啲竟然係啲帕金遜或者中咗風唔知道喎。咁呢啲都係比較我哋常見少少嘅嘢咯，咁樣樣。即係總括而言，老人家嘅病大部分都係因為呢個退化，乜嘢退化都好，個腦又好，啲肌肉又好，嗰啲骨頭又好啦。其實幾多歲？係啊，幾多歲開始我哋退化㗎？最後一個問題啦，真係。哇！退化呢樣嘢真係好難講喎。有啲人後生嘅嗱，講關節退化啲可能係30-40歲都已經有啦。只有骨頭退啊，係啊。頭先講腦退化嘅，其實最常見咧都係60或者65歲之後啦，咁先至開始有嘅，通常都係。所以又唔使咁擔心嘅。係肌肉嗰啲咧？肌肉嗰啲咧就視乎係個人啦，個人個身體狀態啦。咁本身做運動嗰啲咧？係啦，如果冇乜做運動，我哋而家有啲叫做肌肉減少症或者叫肌少症。肌少症係啊。係啦，咁其實佢類似啲骨質疏鬆咁嘅樣，譬如女士嚟講，可能50歲後啊停經之後就易啲有啦。但係呢啲肌少症就好視乎真係個身體啊、營養狀態啊、有冇做運動啊、個生活習慣啊嗰啲咁樣樣咯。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哋而家比較新少少，我哋老人科都會比較留意嘅嘢嚟嘅，係啦咁樣樣咯。非常之好啊！多謝晒你啊，任醫生，今日好詳細嘅講咗好多腦退化。大家如果懷疑自己咧有呢個腦退化咧，真係要揾翻自己嘅家庭醫生啦，去問一問啦。同埋我哋下一集更精彩，講呢個腸胃啊、益生菌啊，同埋呢個腸道健康，同埋究竟腸道健康關唔關我哋嗰個抑鬱啊或者情緒事咧？陣間我哋下一集會同阿任醫生繼續拆解。好啦，thank you 晒你啦，多謝，好啦，拜拜。